古巴亞利亞茶俾嗰塊牌，佢好重視。隨心咁樣。喺呢個咁重要嘅時刻，真係不得不講上面個天開嘅，絕對係一個難得嘅好時辰嚟嘅。而家我哋正處於準備灑聖料嘅偽造，九寶富翁佛牌嘅關鍵階段，真係好吉利。你睇而家個天開得幾咁靚，呢個時刻可以話係連守護神同埋眾神明都知曉嘅神聖時刻，亦都為我哋開咗路，開啟咗偽造呢批聖物嘅吉祥之氣。呢次係我第一次有機會親身向古巴亞利亞茶獻上拜師盤。當我行到去古巴身邊嗰陣，第一樣感受到嘅並唔係咁名氣嘅偉大，而係佢嗰種充滿慈悲同埋溫柔嘅眼神，真係令人好感動。嗰種簡樸嘅笑容，感覺就好似見到屋企長輩咁，隨時準備好去聆聽每一位後輩，對大家都一視同仁。而家正準備要去獻拜師盤啦，Otgo，拜師盤已經準備好晒啦，就快輪到我哋要講嘅係陣間除咗會向古巴亞利亞茶獻拜師盤之外，獻完之後我哋就會進行婆羅門儀式，係咪啊，我堂哥？不過喺儀式入邊，每個人都會收到一塊符布，係陣間會綁咗頭度，然之後俾古巴幫手點額，係之後仲會有戴法雙頭套嘅儀式。呢個係九面富貴佛嚟嘅，係啊，上邊冚住嗰塊符布都係九面富貴佛符布嚟嘅。好多人期待嘅儀式終於開始啦！九面富貴佛符咒加持儀式同埋戴法雙頭套儀式，大家靜靜睇，坐喺度等候古巴亞利亞茶嘅祝福。對於信眾嚟講，戴法雙頭套唔單止係一個祈求吉祥嘅儀式，更加係將自己嘅生命、智慧同埋希望託付俾師父嘅教誨，係一個全新嘅開始。心入邊準備好向住更好嘅方向繼續行落去。正啦，成就發財，隨心。